迎收睇由安建環部門所製作嘅安全告示貼安裝教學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貼上面嘅指引同埋標誌。如果未做好安全帶，係唔可以用呢一個工作平台嘅。咁我哋今日就會教大家點樣安裝呢一塊告示貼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呢個告示貼前面就係一啲信息，咁其實後面有一個魔術貼嘅，係啦，咁就係貼喺梯嘅呢兩級度。咁我哋會示範俾大家睇點樣貼好呢一塊告示貼。咁我而家教大家點樣安裝呢一塊告示貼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已經放咗喺呢條梯嘅位置。咁由於呢條梯咧有呢個 T 字位，咁所以呢塊告示貼咧，我哋特別做咗一個開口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呢個開口咧就可以避免呢個 T 字位阻住，同一時間我哋亦都可以扣上呢塊告示貼，令到司機們睇到上面嘅指引同埋個標誌啦。咁大家而家見到啦，呢一塊告示貼穩固地黐好咗啦，司機們亦都可以睇到個信息噶啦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看。